好，各位同學，我哋又翻到嚟第三堂嘅精讀班啦。咁今日我哋嘅精讀班呢，都係溫習詞語為主嘅，溫習詞語為主嘅。好，咁所以我哋今日會學乜嘢詞語或者溫乜嘢詞語呢？就係呢一個啦，苦惱。我哋會溫嘅詞語呢，就係苦惱、苦惱、苦惱、苦惱。咁苦惱係點解呢？其實咧呢個詞語呢，係形容緊我哋嘅一種感受嘅，一種感覺嘅，一種 feeling 嘅，同開心啦、不開心啦、傷心、憂傷呢啲詞語呢，佢哋嘅詞語嘅性質咧係一樣嘅，但係意思唔同嘅。咁呢個苦惱係代表緊乜嘢嘅心情呢？你會見到有個英文啊，代表 distress 或者 sad 咁解啦，一啲好唔開心嘅心情嚟嘅，為咗一啲唔開心嘅嘢、一啲唔好嘅嘢呢，而去煩惱，而感到唔開心，而感到好煩、好苦惱啊！究竟唔知點做好啊，好煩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話苦惱去形容我哋嗰種心情咯。咁究竟有乜嘢事情會令到我哋覺得有苦惱呢？咁我哋睇下咯，譬如我哋見到呢一個啦，望下下面呢個格仔啦，我哋不見或者失去咗某一些東西，我哋不見即係唔見咗咁解啦，不見唔見咗啲嘢，冇咗啲嘢，失去咗一些東西，所以失去即係 lost 咁解啦，lost 咁解啦。不見或者失去一些東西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感到苦惱啦。譬如可能你有陣時返學，明明今日帶咗5支鉛筆返學嘅，但係你返到屋企發現你得返1支嘅時候，你就可以話你唔見咗啲筆喎，你失去咗一啲鉛筆喎，失去咗你嘅文具喎，咁你就可以覺得好苦惱啦。嗰時候嘅心情，我哋就可以形容。好啦，咁除咗唔見嘢之外，我哋仲可以幾時會覺得會感到苦惱，或者用苦惱去形容自己嘅心情呢？就係你會見到啦，第二種事情呢，就係日常生活嘅一啲麻煩事情啦。日常生活嘅麻煩事情呢，一啲好煩嘅，要做好耐先做完嘅，或者做嘅時候呢，有好多步驟，要有好多個 step 先做到嘅嘢呢，就我哋就話佢係一件好麻煩嘅事情啦。所以呢，如果我哋發覺我哋想用苦惱呢個心情去作文、去造句、作句嘅時候，咁究竟或者一篇文章見到他很苦惱，究竟佢點解會苦惱呢？你就多數咧會都係兩樣嘅事情啫。第一，你可能佢會唔見咗啲嘢啦，佢失去咗一些東西啦。第二，佢就可能佢嘅生活上面日常生活，即係平時生活啦。佢撞到一啲，佢遇到一啲，佢發生咗一啲好麻煩嘅事情，令到佢覺得好煩、好苦惱，究竟要點做嘅時候呢，多數就會有我哋就可以話佢嗰個人呢好苦惱啦個心情。好，咁我哋有咩例子咧？我哋睇下例子咯。咁譬如你翻到屋企，發覺你個銀包入邊裝滿咗好多錢嘅銀包唔見咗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形容自己個心情好苦惱啦。放學翻到屋企，打開個書包，發覺銀包唔見咗，你就可以話形容自己呢個心情呢好苦惱啦。咁仲有乜嘢事情呢？譬如如果你有時出街，你哋應該會帶埋部電話出去玩㗎啦。咁呢個時候你發覺又係咁啦，帶咗部電話出去玩，但係發覺部電話翻到屋企嘅時候就唔見咗啦，失去咗部手機啦，你不見了你的手機啦，手機啊，有個字手機，不見咗手機，失去咗手機，你覺得好苦惱啦，你就可以形容唉，點算好呢？唔見咗個電話就唔知佢擺咗去邊啦，定係俾人拎走咗呢？我哋就可以用苦惱去形容我哋個心情啦。好，咁究竟有乜嘢例子係日常生活嘅麻煩事情呢？日常生活究竟有咩事情係好麻煩，係好 trouble 嘅呢？麻煩。好啦，第一件事可能你每日翻到屋企，你都會擰開水龍頭洗手，食飯前你會洗手。但係今日食飯之前，你開個水龍頭，你開個水掣，你發覺冇水嘅。你啱住去完廁所添，屙完大便，但係冇水喎。咁沒有食水即係 water 咁解啦。沒有食水供應即係俾咁解啦，冇食水俾你喎。原來今日停水啦，咁啊成棟大廈你住嗰度呢，冇水俾你去洗手啦。供應即係俾咁解，提供咁解，supply 咁解啦，提供咁解啦。咁冇食水供應，哇死啦！我
成晚隻手都冇得洗，涼都未沖啊，冇得沖涼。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形容呢個，唉，真係好煩啊！呢個心情咧，我哋就可以話佢苦惱啦，苦惱啦。咁仲有乜嘢事情會苦惱呢？日常生活嘅，譬如有陣時候你明明尋晚已經做好晒數學功課啦，所有份數你都計完啦，點知你今日唔記得帶佢翻去？咁啊，結果咧又俾阿陳老師罰你小息抄翻晒成份功課喎。咁呢個時候就覺得，唉，好煩啊，好唔開心。明明我做咗好煩，好做咗功課，但係冇帶啫嘛，好唔開心啊，覺得好煩啊，唉，真係好煩啊。我哋就可以話好苦惱啦，我哋就可以形容我哋嗰陣時候嘅心情好苦惱啦。所以咧，你呢個詞語苦惱呢個心情詞語點樣用呢？就係當你發現自己唔見咗一啲嘢啦。冇咗一啲嘢啦，失去咗一啲東西，好似你好中意嘅銀包、手機，你失去咗，唔見咗啦。咁你就可以形容啊，我失去了銀包，我失去了手機，我感到苦惱，I feel sad 啦。啊，我感到苦惱啦。譬如日常生活，除咗唔見咗啲嘢之外，我哋可能有陣時候生活上面有啲好麻煩、好 trouble 嘅事情發生咗嘅時候，譬如今天晚上沒有食水供應，我感到很苦惱啦。我沒帶完成了的功課，我沒帶完成了的功課，我感到很苦惱啦。所以苦惱呢個字呢，就多數係你唔見咗啲嘢啦，或者你遇到一啲好麻煩、好 trouble 嘅事情呢，就可以形容嗰種心情呢，我哋就可以用苦惱去形容咯。所以讀多一次啲詞嚟㗎。好，首先呢個苦惱，苦惱；第二個失去，失去；第三個麻煩，麻煩；第四個供應，供應即係俾、提供、supply咁解。供應手機，好啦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呢一堂溫詞語咧就溫咗呢個詞語啦，苦惱呢個詞語啦。咁你今晚又幫佢睇完條片，又溫熟佢啦，一路睇一路抄呢啲，我抄翻啲詞語一次啦。嗱，苦惱、失去、麻煩、供應，我想呢啲字咧，我需要你哋記得點寫，記得點解啊。好，今日咧就去到呢度啦。